行過嚟？邊個？話咩事啊？啲喪屍聲嘅。爆咗佢喪屍，即係四斬咯。行得，錄緊㗎啦。OK，go go go。咦？刺激喎而家。咩啊？聽機喎，嚇？邊個係機？有聽等等彈咗 game。4行翻轉頭。我喺上緊隔離。麻煩去擋子彈先。連攞手機擋子彈。我喺度啦。攞手機擋子彈。點啊？係咪 hang 咗機定咩啊？彈咗 game，彈咗 game。而家咪 cheater 又。你唔使驚喎，咁快匿埋。到石度啫。踎低先。誒，好彩佢飛咗啊！睇下攞支望遠鏡咧，其實你哋冇人打應曬牌該得冇啊，我都唔係嘥扒嘅材料啦，不嬲都係近戰係嚟噶嘛，有地方俾我匿就話幫你嘥，近戰係啊。幫其實你用嘥其實炮冇用。其實咧，喂，咩啊？其實咧喺度望直去咧，係咪個停車場有幾個車嘅？係啊。再衝前去咧，嗰度咧應該直行就係佢嗰扎屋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個喪屍啊，四葉，右手邊，喺嗰扎屋嗰度可唔可以搞佢咧？可唔可以反 slide 翻去咧？翻入嚟啊！翻入嚟啊！可唔可以反 slide 翻去？唔係，哇！哇！咩事你哋？可唔可以反 slide 翻去咧？玩一日玩。又有喪屍。我嚟。哇！好驚。哇！都行得。做乜咁烏臥土㗎？喂，冇啊！咩惡土啊？我支機關槍啊！得啊都話，你玩 battle 冇㗎。咁係要啊逐下撳。 Semi auto 係啊。咁即係逐下撳定係點啊？逐下撳啊，勁撳 mouse 啊！啲人喺度嘈，啲人咪話咯，你唔係唔識撳啊嘛？我見到啲 follow 啲人話。造戰咁咯。咁叫咩機關槍啊？喂，機關槍係 semi auto 啊嘛。咁咪 send 咗圖咯。Semi 忍得 auto 啦咪即係唔我使自己再黑第二發子彈，自己上彈。你掹雞啊嘛，你已經係咪？得啊，嗰邊。滾蛋，翻去先。我都做個繃帶先。轉咗手槍先。等啦。咩啊？換手槍。喂 friend 前面行黑啊！啊！啊？我呢個手聽。係啊，我第一次片咗。得 OK。夜晚玩先恐怖喎。等等，夠啊！喺嗰頭到咗。好似冇人。有啲我跑啦唉，我唔要我都走。換手槍。可以行後門嘅喎，個膠。吓。邊度後門啊？喺呢邊啊。有條屍啊嘛。係啊。
我將條屍先啦。喺邊啊？你哋啊？後面啊，頭先未做，牆後邊。殺咗殺咗，你去，咦，走去啦，行啦，我哋喺牆隔離啫嘛。手機呢邊做咩輕機啊？唔係，呢邊啊喂，呢度啊嘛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呢度係邊度嚟㗎？我哋避難嗰個位咯。閂唔閂門啊？閂後門先。關前門咧，係咪部署下先啊？佢哋喺邊啊？地下啊？閂緊門嗰度，上樓上咯。樓上望一望先啦，睇咩環境先啦。唉，職業咧？譬如咩？上咗最頂，哦，最頂喎，係響最頂咯，我哋。嗰度睇到先。唉，大佬。我哋喺呢個位睇嘅。係啊，上次呢個位俾佢哋開槍喎，你呢度睇到啊呢邊。Frankie 個位睇到清楚啲啊。我望到，但係望唔到啲人啊。睇住下面啊，即係差館就要靠自己啦嘛。樓梯啊，誒有支烤包喎，真係執咗佢。阿四葉睇住咩啦？睇住樓梯啊！哦。阿手 Ken 同我一齊行啦。係啦。喂，你哋女衝出去先啊！你哋係嘛？我哋而家落去啦。好啊，我喺上面睇住。道門使唔使閂啊？唔使啦係嘛？閂啦，優難翻入嚟嘅我哋。咁咪開啊，開啦，四葉喺度守住，唔驚嘅。聽到樓梯有腳步聲，我就快㗎啦。停車場有兩隻喪屍啊！我再來啲。手 Ken，喺你後面。手 Ken，喺你後要面。越啊！我哋又係跑去最角落個頭先個位先，嗰次個位先。有人跟住你，唔係喪屍跟住你，跟住你啊！檢察局。咁你哋啲喪屍啊？準備得賤啊！聽下有冇啲槍聲喎。阿四葉喺樓梯口係咪？係打側望住，有人喺下低，你講地牢？聽邊個嚟嘅？有人喺地牢啊！聽到腳步聲喎，我話啱行緊。門口仆佢啊！佢喺下低仆緊我哋喎。冇個人匿。兩個添啊！佢見唔見到你㗎？佢見我唔到，你又知？唔知之後人啊，聽到聲，佢冇聲。佢見到我我啊！頭先喐咗一下，佢見到我哋。咪行緊啊！我行緊，佢射唔射到出嚟㗎？我望住外面先啊！你繼續喺度。我行緊啦，唔使驚。三個人佢哋係。走越多人出，三個人啊！啲人係特登啲人入去啊，入邊冇嘢執噶咯。佢匿埋咗喺個角落頭度啊！冇個人匿啫。阿紅係咪話好似話11點鐘會 online？又係匿埋喺度睇啊！上邊我見唔到喎，有得衝落去啊！四葉，又衝落去做咩？唔夠刺激啊嘛！過火啊！但係走啦，OK，走啦。走
邊啊？走啦，佢又唔肯出嚟。喺門口報佢哋啊！定係我哋去山頭度報佢咧？係啊，山頭報佢啊！喂，有條屍啊喂！喂，死咗我哋去。走啦，唔好理佢條屍，我唔好理條屍住啊！得我翻去 office 啊！得我都喺你後面。我哋落去啊！後門就後。上閂門啦！係咪翻嚟啊？你哋望我入咗嚟啦！望到出邊，我望到出。唉，真係佢喺入邊報住啊，3個我見到，頂你啊！冇個人匿添啫。係咯，呢個 game 就冇呢啲嘢啊，同埋喺窗口度打唔到佢啊！我見到佢噶啦已經，有咩計咧？冇晒計佢咁樣，鬥步嘅大家。想喺門口撞地雷。翻去攞啊要。係啊，呢邊冇喎，係。翻去而家攞。好啊，我狗翻去攞冇。晒，狗冇晒，走啦。行啦，OK。哇，做咩啊？轉頭再過嚟啦，我哋。喂，喪屍。好啦，跑，唔使理。唔好理佢住。鋪牆嗰度匿先。4個人睇4個人翻喎。但係我哋冇鬼咧，我哋根本冇收冇喎。入去啊嘛。入去就一去就死晒。所以我一定要佢嗰個夾一夾先啊！佢夾一夾先噶嘛，要唔夾啊真係斬死嘅啊！有條屍追上嚟。2隻。之後咧就起門放炸彈，之後引佢哋出嚟咯。揾緊嘥住個雷，有人一出嚟咧就射個雷咯。咁不如擺個咩加多條布去燒嗰個雷就好啦。要5秒。係啊，趁呢個時機走因為你。但係其實我仲未觀察佢要有到屋入邊仲有冇人嘅喎。係你有人咧，你即刻開槍打個雷，佢係即爆啊嘛！你都佢係就爆啊嘛！你唔確定佢出唔出嚟啊嘛！唔係啊，我就試下喺嗰個地方度咧，即係門口度擺個雷啊，睇下會唔會炸中佢哋個位啊。燒完之後執佢哋企喺嗰個位度會唔會咩咧？下面會唔會會唔會波及到咧？新定舊屋啊？你我哋。震？唔係上咗舊屋睇下有冇材料先啦，係冇肥料啊？4葉各有啊？各有整2個都好啊。開冇，好似有一個有人俾人搏啦，開心。好似有一個係要點邊個啊？就1-2個。係啊，一係睇到地下有冇地雷嘅，即係俾人放地雷陰我哋嘅得嚟呢個時間。夜晚。係啊，咦？得2個嘅，4個去2個翻喂，大佬搞咩？行緊啊！就傾啦。識路噶啦，佢哋。等緊。OK。打屍。開始喺下面見到包入邊啲人。等諗下。有冇啲？睇下先，呢度有冇啲材料可以即刻整地雷？樓上有冇咧？快走啊！呢度都冇。肥料啊嘛。係啊。咩啊？做咗先。
唉，咁樣唔抵啊！真係，佢哋係布喺入邊，我哋根本入唔到去。應該整個鐵罐喺入邊，塞住等佢出唔到嚟。好冇咧？係啊，有一種頂住佢，唔係要佢跳出嚟嗰刻咧，應該要踩到個 grenade，踩到個地雷。而家仲整隊，係喎，應該唔得啦佢見到你啊，即係佢哋。嗬。佢哋聽腳好似見到我，應該聽到嘅部我唔知。我去廁所先，等等啊。聽見到啊，其實見唔到。我教咗你好多次喺窗口望落去㗎啦。嗰個位如果唔識睇就大鑊個位，一定要睇嘅，如果唔係真係返嚟死咗唔知咩事。點解喪屍聲？點解？就係啊，啲喪屍又喺度慘叫係咪出去啊？喎。佢想踎落去啊！鏡手喐落幕咁喎，手機。好似好出驚喎，工啊！好似好驚咁喎，手機。拜拜。佢喂，屌你啊！點死個係嘛？你鳩你！係啊。誒揾啲新地方請我食行連紙巾啊！誒揾啲新地方新地方咯，都好啊，都好啊，你咁齊人。好啊，行啦。邊啊？新地方。喂，準備食物喎咩要？睇到食物我都要桶攞。呢度，桶呢度咧有地圖嘅有咩啊？有冇啲？地圖。我想問咧，左下角嗰個咧有架車嘅標誌，你有邊度有冇去地圖啊？過？我冇喎，同旗嗰個我睇唔到地圖，我冇地圖呢度啊，度喎。喺邊度啊？桶入邊底啊，呢度？係啊，鹽都冇晒嘅，你嘅有乜嘢咧？冇晒咩啊鹽咯， ？Thank you 冇晒咩啊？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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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鹽聽唔到啊！鹽啊，鹽啊。冇冇晒啊！係晒啊啊！唔係我帶晒新屋啊！我帶晒新屋啊！啊！我嗰日舊屋先至啊係咪應該要擺低啲紙？啲子彈梗係帶埋去啦，去旅行喎。咪係咯，你唔問屋企驚？人借埋無線電話添。係咯，係啊，指南針地圖都有啊！驚而家我身上真係有地圖未啊？有指南針有地圖，上次咪俾咗攞張咯。HQ 啊嘛， Person value。我就想話左下角揾唔到嗰個，喎 HQ，冇 HQ 地圖桶喎。我都冇 HQ 喎。而家唔係寫 HQ 噶啦，而家寫係一本書，叫做咩啊？我抌喺地下俾你啊！左下角啊，係咪嗰個？哦，我見到啊！我見到，我見到，農場嗰度啊我見到啦！我見到，我見到，我見到，見到啦！你執翻啦！啊，我又咁你又作抌埋出嚟。最底下嘅左手邊咯，因為佢有架車喺度嘅我未去過，我未去過。睇下啦，而家呢個位我而家個呢個位我未去過未去過咯。喎，就應該直跑係咪應該好近嘅？
向下經㗎嘛。要去個 farm 度先咯。有一個啦，係咩有一個啦。去啊西高去西南方啫嘛，帶多啲嘢食喎，嘢飲喎，翻志工，咪斷糧斷水嘅就。係咪可以輕啲裝備啊？齋手槍咁我見。我係聽唔到。我重裝備都得我。哇！咁我淨係打 AR，淨係打手槍好似唔好啲啊。係閂門啦，都係咁最後嗰個。唉，都係冇啦，算啦，照翻，照拎翻。手一成日坐喺度嘅，點解你要？有乜意圖咧？攰啊嘛。驚咯。會你覺得你個人好攰啊，定係佢咩好攰咧？慳翻啲體力啊嘛，識唔識關㗎？咩事？你咁多嘢食，使乜慳啊？呢啲好咯，打翻支機關槍落去啦。喂，啲子彈唔好擺喺個罐度喎。搬翻入真係罐講嘅。而家睇下罐裏邊好多子彈，我接收到先啊。我開槍。我收埋。啊！我聽唔到你開槍咩槍聲，搞錯啊！我聽唔到槍聲嘅。我喺下邊開個窗喎，我死啦喪！聽唔到喎。聽唔到。渣換咗個 headphone 嚟。每人都聽唔到喎，你係咪冇人支槍有問題啊？死咗喎！你喪屍，你等下睇一片咧，一陣你。就你係開射緊箭嘅啫。我射緊槍啊，打喪屍啊！搬咗啲子彈入去。通下個槍管㗎嘛要係咪？搬咗個子彈入房啊！係咪裝咗啲聲器唔知啊？我聽到砰一聲喎。聽唔到。熱聲器點裝啊？唔知喎，咁之後冇嘅吹水話熱聲器呢個我覺得。難得。我想熱腳補聲多啲咯。唔着鞋咯。阿 Frankie 去咩咯喺下邊啊！ ？Frankie 閂門喎。我下邊啊，出咗去喺度啊！好，你喺後邊。咁邊個去房啊？咪開窗咯，咪話。哦，邊個開？邊個去房？兩個喺上面啦，手傾你喺上邊。多幾分。手傾喺天台嘛。學咗嚟啦。頭先應該不斷喺嗰度喺整啲腳步聲咧，好似幾廿人咁啊！係啊，話4月咩？4月去咩？屙屎。4月咩？屙屎去咗係咪啊？去屙屎。係啊。行啦， 4月射鳩你㗎真大佬，呢邊啊，係。西南啦，SW。冇支鹽針喎。屌，啲人生活行啦，你大佬。咦？係壞咗嘅喂，得又輕，咁㗎你。掣壞換機咗。啦。換個 mouse 啊！屌。花個幾百蚊嘅貓，咪係咯。得啊，OK 啊。呢邊啊 SSW 等陣呢度。而家執草莓咧真係我未。唰唰聲啦。我有執草莓先，我知啊。好興奮㗎，唰唰聲聽到。我今朝早喺屋入邊咧聽到下面山北射佢咯鬼，驚，睇唔到人嘅，射佢。哇！想望一望有冇人先啊？係連腳步聲都聽唔到嘅，咁開揚嘅。但係聽到蚊蟲。可以啊，但係我成日喺呢度跑，我試下執下啲草莓先，未執過，有冇執晒啊？咩啊？啪一聲啫嘛，冇特別啦。喺屋企都聽，都係叫你喺屋企留喺屋企聽下我哋執，大聲啲嘅咪屋企聽。都聽到咯。問題就係點解會有人嘅真係啊！激死啊！喂，咁唔係正點解會常啦，冇人差館呢有人，你真係我覺得。我都想佢都報佢啫。唔想出嚟，係啊，入佢咗冇哋人冇出嚟。唔係佢哋聽到腳步聲啊，所以全班唔夠膽出嚟啊，3個人嚟㗎。講開咪啊嘛你。忽悠，跟住啊，係嘛？係
跟住又叫手機一齊開咪啊咁樣，成班喺度開咪咧。人哋佢以為出邊係十幾人好多人咁樣，啊嘛。人馬搭搭咁樣。開完之後咧，十幾廿把聲咁。係啊，跟住又講埋啲唔知咩話咁啊，係啊，大家一路咁樣。金山邊打？係啊，大家一路。下一個咁樣。哇！隻狼追住隻鹿，狼定係人嚟㗎？好上彎我啲聲。狼喺邊？好遠喎。追住隻鹿咯。聽我哋狼聲。你嗰啲靚公園。前面有喪屍喎。哇！謝謝啊！搞鬼！行啦行啦係咪喺呢邊行啊？ ，SW 係啊，呢個方向。係我帶指南針都冇用，我冇帶啊。我帶都冇用，我都點解冇？冇用咩？有咩？就一個。好殺人咯，所以而家。誒殺人就俾人係一殺人就可能已經即刻俾人會俾人 ban。 report 就 ban 㗎啦。應該唔會，應該唔會。可能頭先嗰個入咗個箱嗰個先係真正鎖咯，而家個個唔得拍人咯，而家。啲人留檔啊！啲人就 report。誒一個人實喂，有聲有聲有聲。開槍打佢，有人開車啊！跑啊跑啊走啊走啊走！好彩走得切。佢以為我哋搶佢架車啊，可能。走啦！走啦，唔好追啊！明槍示警啫嘛，我。打咗幾多次？因為前面嗰間屋嗰啲人我都射咗一發好似。我射咗4發啊，4、5發啊。中唔中先得㗎？應該唔中啊，不過趕走咗佢咯。呢啲好難啊，遠距離好難打，用機關槍嚟射嘅車應該。佢又突然間點解有車聲？係咯，唔係我就突然間見到有架車，我以為咧係咩嚟㗎？廢車我以為。我以為係啊，我又以為廢車啊。我都係廢車，都開車喎。行埋啲樹。我開車。我又聽到有車聲喎，個廢車。好彩車。幾車？我都驚嘅啫頭先。好彩佢見到我哋過揸槍啊！係佢見到我哋咁多人呢家陣。集團嚟啦你！喂，你唔到刀嘅？係啊喂，。冇人射佢啊！我揮唔到刀啊，啱。佢攞油嘅，係大佬。哇好驚！烏啦呀！要咁勁，應該有嘢跌嘅應該。冇。喂，等等先啊，我落歐先，去一個地方，開唔到揸唔到刀喎，好似上次咁。行埋個樹邊。你覆出啊！揸車嘅條友。係啊，我哋匿埋啲樹位咪得咯。巴士嘅。攞咗未啊你？未啊，而家行緊過嚟。我架車外邊喂，見到路邊車係喎係喎。係。停咗車，見到我哋。佢好似轉過嚟啊，走啊！你上山，喂，轉過嚟，轉過嚟。屌你！應該嚟啊！我哋喺個喺啲樹度兜圈咪得咯。係咯，你住兜圈咯。唔驚啊！佢落嚟啊！跑上山，佢未必開到。跑去樹林。有車邊啊？走啊！路邊走啊我哋上山先啦。可能上面有多一個人嘅，可能翻去再多一個人先嚟。哇！咁啊上咗山頂嘅，我跟住 Andy。喺後邊向太陽方向啊！
係。四葉咧？喺後邊。喺度到啊！我踢 C，我仲話落勾添想定咩？點解開車過嚟嘅時候？但係我發現咧，趴喺嗰啲草會嗰啲地方，喂，我落勾先。得第一度落勾。不過有啲車可以匿埋嘅喎，要匿埋喺架車，你要喺匿埋架車度。唔使啊，呢度落。我落咗呢度落。包咗。我哋喺度有袋喎。落咗。冇嘢嘅。嗰個草入，踎喺個草入邊啊！係很多 C 要啊，我出邊睇下冇人啦。得翻3啲字，唉，得咯。淡水飲下先。琴日唔係睇先。一趴都有人。係咩？一趴都有 C。死咗。即係我開翻個 WhatsApp 睇下。入緊嚟啊！呢度前後隻 game。踎低，踎喺個草度好有型好神秘喎，真係。出工啊，係嘛？出工。係啦，屙屎喎真係。我拍低咗。後面有棵，有蟲。後面都有棵樹。你驚啦，你走出嚟一陣佢上嚟，一陣去射佢啊嘛。上山好難嘅，咁多人我4安喎，你又。上到嚟已經死啦。搞掂。有車喂聲，，有車聲，上緊嚟，夠喺邊啊？落咗去。啱啱洗我哋喺樹過咗。林，我哋喺樹林嗰度先。衝落去，落去啊！落去樹度啊！我同 Becky 一齊。我喺最尾。有幾多人有 sniper 啊？喂，有 shotgun 啊？我有。唔係，我乜事沙根，我啲咩嚟嘅？後邊有啲喪屍啊！個馬路咧，前個馬路有架車可以匿埋。哇，好多喪屍啊，帶住行。呢個馬路呢架車可以匿埋嘅。白色車。誒，係啊，我哋而家唔係匿埋啊嘛，我哋而家要趕路。都係多咗把刀啊！你用把刀都冇用緊刀嘅，咯。唔用刀。我手槍打死喪屍。好。兩件，有啊。Andy 咧？我喺樓下咯，低你哋少少。呢個馬路嚟嘅喎，一係衝上對面。衝上對面山咯。而家開車咁渣，咁多車唔死嘅。咁個車唔使4葉啊？但唔係醒少少，應該個車死一個人嘅，我覺得會啫。即係你成日都想話匿埋一齊。咁多車一4葉咁樣聽佢講。咁佢係挑撥離間嘅。唔知啊，我聽咋。睇翻 replay 咯，唔得罪4緊要。葉好下場啊，知唔知啊？睇翻 replay 啫，我講緊。OK。我都冇話要射死佢，車死佢。射死佢喎呢冇亂講啊！即係唔好冇挑撥離行後面。間啊！冇挑撥離間啊！而家。
齊心先，而家要，而家齊心，齊心。而家我哋係梁振英嚟噶嘛，做翻啲689字，齊心先係噶。放啲聲。係啊，前面咯。唉，我唔想做工啊。記得裝先。射箭，射箭，射箭，射去。有袋。哇，兩塊布啊！呢個食佢好似天台，但係嗰個發射站嚟嘅，發射塔嚟嘅。把石閘行落去都得㗎。點啊？我哋去邊？係咪架車度啊？我哋而家去。係啊，都係跟住右下馬路角，嗰邊走。右下角啊！如果我哋見到頭先嗰架車就好啦，可以會唔報仇啊！會有架車？翻架車。可以報仇我哋可以，或者人嗰度係人哋嘅大本營咯，好多人啊佢個小區咁樣10幾人喺度啊，嚇，細支大會好似係咯，啱啊，4個人過嚟祭旗啦，係咯。行唔出嘛？我覺得嗰條友應該會再我都唔知我哋去咗邊，我哋過咗對。我最初以為嗰個係廢車嘅，成日都以為我，都以為係啊。解釋喐啊！突然間聽到車聲啊熄，引擎聲啊，佢熄咗。係啊，當你彈弓咯。係咯。撳咩就熄引擎聲啊？撳 K 掣啊，唔係 K 掣就係對面有個咩㗎？你隻手 K 平時攞支槍出嚟啦，做緊字㗎，做緊。佢係弓箭手嚟啊嘛，攞槍。我把弓冇用啊！啊食，嘢啊！食嘢！食嘢啊食嘢食嘢。好啦，你 cap 下先，我都要。得。我先至先。20幾%咯，而家個分 set 溫度。有冇藥俾你啊？冇藥喎，係啊，OK啊，食多啲嘢啫，只不過係。OK，飲啖水飲下先。我40幾%唔食住，轉頭先食。得，大得。而家4業隊長喎，而家4業。啊咁啊，喂係喎，你 at 翻我喎，你 at 咗我未啊啊！ ？at 翻我啊4，打咩字頭啊？ SQUAD invite 跟住加一格 INVITE，再加一格 NNNND 啊，係啦，4個 N 嗰啲。得未？得。唔得嘅， SQUAD，然之後咧加一格 IN INVITE invite， Scott YN 得啦。 N 啊得啦 OK，得有啲。哇！你睇咁斜要跳，4去邊啊？做乜捐咗條橋啊？講翻嚟啊4。打條鎖。喂，車好啊！喺條度啊！我喺橋底。哇！佢超過話出煙喎，佢唔放棄我。嗱，我喺橋底喎。佢唔理我哋喎。
我哋過去你去咯，佢出煙啊車。佢翻轉頭喎，好似係嘛？兩架車喎，嗰架車停咗咯有兩架車咧，出喎，有攞車啊！冇架車喎，出咗喎，搭佢啊！但唔知有人嘅，係咪有人開槍啊？拉牌槍。係啊，我聽到有開車。喂，真係開槍射緊手 can 好似，頭企踎低，喂，射緊你，射緊你啊，射緊你啊！射緊你啊，頭企。走，我望唔到佢啊呢個位。哇！上面有喂，間屋頭企唔好射喪屍住啦，好冇啊？上面有間屋㗎，原來上面有間屋㗎，開槍嘅。因為對面有間屋㗎，落翻落嚟先啦，頭企。見到。落翻河邊先啦，行去水啊！對面河邊，水對面河邊啊！落去，唔好理你因為交喪屍住啲人嚟。嘅。用槍示警喎，佢哋都係喺度。打鬥開槍啫嘛。過對面河先啦，喺啲樹蔭底啦，等等。趴低佢哋好勾起係啊，姿勢姿勢。哇！跳咗添喎。有咩損傷啊？大家？屌！彈你咯。哇！手 K 冇中過啊，大佬。準備過去對付佢添，算啦，放過去啦。佢嗰度有間屋啊！我哋再行遠啲啦，唯有。哇！有啲絲多到咧，真係。誒，上嚟打屍，俾人射緊你都唔知喎，真係。再行遠啲啊，喂！再行遠啲啊， OK，離開條河啊！我咧燒炮仗好似啊。係咯，手 K 就話點樣開嗰啲 AK-15啊？咪係咯，幾人哋咪示快。範俾你睇咯，都係前面跑緊。人哋咪示範俾你睇咯。你仲話咩唔係 semi auto 渣咁行緊有人。係啊，我哋喺呢邊行嚟行去行翻屋企已經。唔係啊，呢邊唔係屋企嗰邊嚟啊，屋企嘅咩？北面就翻屋企咯，而家咩面啊？就係噶啦。西北咯，而家係西北偏西。咁我哋而家 location 你 set 嚟邊啊？唔夠膽撳個 message。有座山嘅。行過去呢邊啦，行過呢邊啊！啊，四葉 ，OK，山下面我哋而家應該兜個圈兜緊去噶。咦？呢度都有個 foundation 喎。你呢度先，睇下 location 喺邊踎先。低踎低。我撳喺出邊啊！冇子彈喎，要衰彈。咩子彈大啦啊？要我有啊，縮筋，索㗎，啊索緊我要。俾手粒你啊！好啊。唔係啊，我哋而家已經過咗咩㗎啦？我哋而家已經喺度㗎啦。喺我腳底，趴下。你等等先。佢嘅好遠喎。喺邊度啊？你腳底咋？你撳 tab 啦。我見唔到你喎，我見到你啦。哇！你企起身，話俾你知啊，執咗未啊？得咗。
我 WhatsApp 俾你哋啊。如果喺我隔離換子彈喎，梗係要上子彈先得㗎，安全啊！咁搞住我哋而家喺呢度啊。其實我哋直接喺個底開咗門咁嘅，係喎，開門。佢個 foundation 開咗門嘅喎。開門假㗎度門。係啊，開門㗎。其實我哋一直係啊，開咗門喎。等係啊，開咗門喎。等陣出去抄嘢啊！我哋自我啲嗰邊咦睇下。唔係喺你哋喺 WhatsApp 就見到我嗰個 location 㗎啦。我哋而家其實直落就係㗎啦。即係向南行啦，向呢個方向咯，即係。係啊，係啦，去呢個方向啱啊。即係跟住條河行咯。唔係啊，係啊，打橫喎，我哋係收貨。跟住條河蛇形行啊嘛。但係咪好冇遮暴險喎，跟住條河下。個 foundation 係開咗喎，我都見到。係啊，頭先咪話開咗，但係起好晒。個快啲順過去睇下咯，反正可以上去匿埋遮住。嗯。但係佢入邊係攞一跳出嚟嘅喎。有人喎後邊係咪啊？你喺邊啊？咩啊？係咪有個白色頭盔嘅？有人行緊，有人。哦我嚟㗎。哦，得你你喺邊啊？行咗過去啦，你哋得。我隻喪屍喺我後邊啊嘛。見到咯。我幫你手。到你哋喎。手 cam 射先。屌你！哇！到你哋喺邊？喺個 foundation 對面。係啊。哇！見到啊？妹妹嗰度。你翻返轉頭啊！哦。個快一順睇，個地雷嘅係睇住。開一棟。冇嘢啫。裝地雷。佢入邊冇嘢㗎，開晒整晒啲牆同埋。就冇嘢啦。如果係閂咗門，你又出唔到嚟嘅。咁我哋就人啊！人喺對面。有喺個 foundation 對面啊！地下係咪嗰個人嚟㗎？地下 ，thank you。望一望，睇緊。第二條柱位。喪屍！我嚇死我！我覺得大家好活躍咁跑喎。咁都叫活躍？頭先大家跑啊佢。行啦，唔好理啦。行啦！我沿住河邊咯，喺樹林度跑咯。係咯。有紅啊！邊度啊？喺你個前面啊！我前面。唔係呢度前面。呢度唔係最前面啦，呢度。行咗過去啦，見面。唔好理佢啦，唔好浪費啲子彈喺呢地方度。快！佢啲車着晒火喎先，我哋一乘勝追擊啊！只要手機攞支 AK 俾佢撐下。頭先架車啊！手機又唔射。係啊！頭先間邊就有架車嘅。試量啲槍嚟㗎。有喪屍左手邊，我左手邊。我有車啊！有車咩？有邊度？係馬路邊小心。喺度總停啊！4葉。因為喪屍喺度跑嗰度好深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啊！向南行啊！對面有條即係跨嗰條路係咪啊？係啊。下面啦，下面啦。哇！會唔會跌死啊？
爆咗架車就冇得追咯。有維修啊嘛可以，爆咗啦嘛，係爆咗架車。你爆啊就係，爆咗頭先架車我見到。係咩？着咗火咗我見到。係啊，佢唔知佢冇咗得神之一個畫面嗰度。唔係喎，我見到仲有着晒火嘅煙嘅喎，架車。貿易中心咯，突拉然間消失嘅。拉屎上森林先啦，唉，唔好打佢。係喎，呢邊西邊嚟嘅喎。係咪呢邊啊？唔係呢邊。啊，唔係呢邊啊？係啊，向左行，左邊。呢個先係南邊喎。原來打嗰嚿係啤肉嚟嘅，好彩啫，得翻20% 嘅食材。包粒子彈。你攞咗去啦，攞咗去啦。等等，嘥把。咩事？街牌係阿 Frankie。你呢住先啦，一陣先你我。我有好多沙發。呢度係咩？呢邊？南邊啊嘛，向南行我啊嘛。睇下先。你等等，喂有先。啱，you are right。係啊。我邊有砸咗我啲圖啊？喂，手聽轉下槍啊，你用不如，大佬。見到人先啦。見到人已經食得明紙巾啦，已經。係啦，你都寫紙巾喎。好似頭先咁咯，仲射箭咯，俾人開槍射周圍都啊！射緊，我見到有。我見到你開槍俾人射緊，你仲要殺一隻喪屍咯。好大名啊！係啦，咁都唔係係條友渣係啫，有渣真係渣，堅渣。堅渣又真係渣。真係堅渣。見到四眼手緊隻腳側邊咁係咁飛啊！佢嘅子彈。係啊，好多子彈喺側邊飛下飛下咁樣，好搞笑啊！見到真係見到嘅，我見到啊。係見到㗎睇片啦，啲地下啊，你睇片有㗎真係。我鏡頭即係有見到嘅火光啊嘛！唔係火緊你啲地下啲白色嘅子石彈啊，顏色啦啲。石就彈起啊，但係手機照殺輸咯。花寶扣票做。間屋啊，後邊。好嘈啊！去間屋度 cam 下先咯，休息下先咯。哇！前面有手 cam 住，阿 Frankie 住手槍啦，嘥唔嘥？哇！呢個咩嚟㗎？聞好嘅，有冇出現？尖刺喺度喎。頭先有冇出現有個標啲尖柱喺度喎，誌啊？係咯。隔離我見到隔離都有間屋喎。隔離四葉，唔係呢度，買，四葉，尖刺嗰度。哎呀，射佢先。哇！啱射衝落嚟喎，係咯。我聽到啊。我見到啊，四葉真係中槍啊！啊好，都話你哋兩個吓有心病啊。係啊。上面有張地圖啊，咪有件衫。黐下佢啦。得咗佢先啦，轉我印綠色衫啊！我哋。不停有人印隊衣衫係嘛？有子彈。有子彈執佢啦。唉，休息下先。我等下執啲草莓，有個冇草斧莓啊？頭，冇喎，有個斧頭。斧頭啊，斧頭啱勁我。攻喺地下喎。勁攻啊！要勁攻定要斧頭好咧？我都係用斧頭。你就咁㗎？瓜哥我抌嘅，哦。因為我把就係壞嘅。係啊。過對面屋啦。咦？有肥料。哇！嚇死我！攞咗未啊？拳頭可以打爛啲槍喎。攞
攞咗肥料未啊？出邊有隻桑，攞咗有個人添，原來嗰隻走得咁快。攞咗肥料行啦，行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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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過對面屋啦。有條屍喺出邊。你去嗰間屋有喪屍先啦衝咗過嚟去嗰間屋好啦先。跟住有地雷喎，我就係驚啦頭先。有喎地下咪有個地雷啊！冇啊！哇！有喪屍啊喂！啊係喎，我而家斧頭喎。呢個唔係地雷嚟㗎，呢邊度啊？個罐嚟嘅，罐嚟嘅。搬你嘅。佢地下無啦啦罐型嘢，好驚啊嘛！我真係冇。槍都冇。呢度要攻，呢度有咩啊？地下有子彈啦，咩乜倉都冇啊！喂有兩把好靚弓，多嘢啊！係咩？係一把弓啊，有攞把弓。攞把弓有把先。出弓啊可以啊！呢度唉，呢度有把得我單反，攞。哇正啊！咦呢個咩嚟㗎？攞翻啲血先。做咩？咩呢個咩打我個嚟？頭，頭佢哋唔一樣有頭盔，好搞笑喎！雷霆救兵嗰啲啊！啊！有冇搞錯？冇人，你哋冇人見到呢度有子彈啊？地下冇啊！靠緊嘢，第二格，有呢度數落去第二格啊！呢度啊！係喎，真係攞咗。你支槍都仲係你支槍嚟添。都冇人喺度，了無人煙。呢度有頂帽喎，你嗰頂啊？你哋冇幾搞笑又。係咪啲單車嗰啲喎？有乜靚唔係啊嗰度有把？雷霆救兵啊！幾你啊款啊？我嗰個靚公園冇位打玻璃啦，好嘈啊！地話公射啲嬲啊！冇打爆玻璃啦！冇嘢㗎冇嘢打。啊，行啦行啦行啦！等我執啲草莓先，做個草莓汁。30幾%撕啊撕！哇！爆咗書！喂，向呢邊直行喎，好似個係咯呢度我未嚟過，真係講真。就係有地圖先至上。嗰邊有間屋啊，嗰邊有個有個 foundation 嚟嘅。喺河上都有個咁嘅嘢嘅，哇！好多屋啊，河上都。人起屋，咦？有個警車喺度喎，喺河上高嗰啲屋度啊！但係我哋冇電。唔係喎，個 foundation 下邊都有架車喎。係咩？ foundation 下邊係啊，呢喺草叢嗰度。會哇！sniper 見到。會唔會揾人落去睇下？最冇兵器嗰個啦。手聽啊！我落去啦，我落去啦。對面邊度睇啊 foundation 有架警車啊！就係嗰度下。啊！手機攞槍。槍咗。foundation 下低有個警車啊，係啊。去睇下有冇人。你烏低身先行喎，唰唰聲喎。啊，近啲啊，隨時可以救你啊！飛葉喺邊啊？過咗去 foundation 見到佢。嗰河。咩啊？嗰河收4葉。有冇陳皮料？仆街咩料啊？
啲飯啲場我都係警車，有冇人有影啊？間一個打火器，即喺嗰邊嗰度有冇？呢架有冇？呢架有2個電池，側邊嗰架睇下先。好多車喎呢度，我諗全部執晒打火器。冇打火器，得個 turbo 同埋 headlight。咁就有架吉普車喎。全部都冇噶啦，攞走晒打火器啊你。吉嘅呢架。仲有啲喂，吉普車都有個喎，原來接仔喎有。我而家嘅車係啊，我而家喺車場裏邊咯。我 friend 見到我哋做啊，冇，佢喺裏邊。擺返啊呢個車可以乜都冇嘅可以。可能呢啲屋裏邊有啊，會唔會咧？哇好多車喎佢呢度，車個位係咪即係喺度放啲嘢出嚟㗎？呢個位嘅就係放啲車哇佢車出嚟啊！嘅意呢個位思，係啊，個車嘅意思就係可能好多車喺度出世嘅，喺度重生嘅哇車。係咧，就驚殺佢啦！我冇太箭啊！我射佢。喂咁我哋可以聽日一人揸部返屋企，哇！我開。咁冇咯喎，走咯冇咯冇咯。喎。你去邊啊？你哋？新發現我呢度咪有箭咯，死啊！仇雞，我頂嗰粒有條箭嗰度。哇係喎，呢度啲車全部冇有間箭間屋喎，我走啊！遠佢嚟仲有間屋喎。問題係點樣開出去咧？睇埋間屋先啦。收睇咗啦，有乜嘢啊？冇人講乜嘢嘅啫，係射佢啦！係佢跟間屋我射佢。走咗，有隻啊！有隻。喺邊啊？哇！屌咁多豬啊！即係開出去，車頭㗎啦。個袋喎，自己啲子彈多得滯啦。都係咁講都有30發嘅。走啦係咪啊？一人揸部走啊！留緊血先。一人揸咩啊？一人而家邊有子彈揸部走冇，子彈係咯啊而家。揸而家冇一部咧，我呢冇都揸唔到，點揸啫？啊！冇打咪即係火器啊！聽日啊！我得記住個位置啊！我哋好啦，行啦。好。四部一齊衝入去呢個警嗰個警局，咁我哋好似帶齊晒嘢，我哋要驚其中一個會反車嗰堆。咩啊？係咪呢度嚟㗎？呢度就係最終點㗎啦！呢度應該係啦，我覺得呢度係重生啲車嘅位置嚟嘅，都係。係咪就係阿邊度講個地方啊？等睇先。但係如果行大馬路咪唔會咁。都唔係四葉港嗰度嚟嘅，係咪咧？阿豪，條絲速啊，係啊，喺四葉港嗰度啊，啱啊。係啊。哇！真係新地方，俾我問一問先。行啦，新發現啊！你唔執翻啲箭嘅四葉？執唔到啊！嗱啦，有槍啊，啊，幫你執咗啦。有棒棒，有連紙巾。但係有連紙巾啲人都唔理你喎，有啲受驚嘅喎。喺度起翻射架，喪屍咯，中意吹啊！巾啊！係咯，你射我唔到啊！我唔驚啊！佢喺度起翻個天下無敵 foundation 咁樣啊！啊！喺度起翻個 foundation 都得，人哋已經起咗啦，傻瓜點會起啫？起緊大咗咯，喺呢個上面起咯，咁你起嚟都做乜啫？做車咯，冇車點解要為咗架車喺度起個 foundation 啊！大把料啊而家？阿四好想有架車啊，係嘛？下得有架啦，我哋有架啦，車架車。考個牌啊，係啫。但係如果我哋4個一齊開入去會點？一人一部，咪會俾人開槍射咯，好似我哋頭先咁咯。四個一齊爆炸啦，
做乜嘢？我哋嚟呢度做咩事？我唔知喎。呀，你帶路嘅喎，你而家跟跟你喎，我唔知喎，我跟前行。大佬我跟住行嘅喎。走去喎，向北行咯，我哋而家咪啱啱呢個方向。會唔會見到頭先條友咧？其實佢會唔會都知道呢度有車？佢就係攞車走翻嚟，呢架車喺度打爆咗佢架車。係啊，打爆咗佢架車。行翻入山邊。我扣夫突然之間，有人接火尖刺咧喺啲叢林中間，係咩？應該係。所以呢附近有 foundation。天下小心啲啊！有2粒子彈。咩子彈嚟？補咗血未啊？好啦補咗血未啊？.點45我要。 ？Thank you，補咗血未？我補。我排得。手 K 都係 full 係咪啊？加8。OK。佢俾個咁問好嘅我呢個問號，我頭就先都地見過。名嚟嗰個係咪？地名嚟㗎，應該都係。可能就係嗰個車咯。係啊。北喺呢邊喎，喂，跟你行喺邊度啊？上咗去。見唔到你喎。左手邊，有冇左手邊，重樓啊左手邊，右手邊，我見到你啊！即下。後邊有條屍啊！得閒行過嚟執頭，執咩啊？執頭盔啊！呢個頭盔。阿四好中意呢個頭盔啊！有塊嗰啲搞笑新玩具啊！哇，好多屍啊！喂，你哋行唔同方向嘅喂。我都話跟阿 Frankie 啊你跟我，Frankie 咩啊？跟我行。唔見你喎，而家後邊一路先。而家唔係啦，因為佢我放翻你哋。見到你得，OK，有4頁咩？加佢隔離啫嘛。呢個方向。有屍，有屍，呢個方向。打屍先。喺 Frankie 後邊兩隻喂，兩隻啊喂。大波包先。得行得。等佢包先。快啲人嚟。哦。都行得。行咯，得未？跟你啊，咩得啦咩，ready。頭先嗰個係咁射子彈喎，係咯，啵咁喎，好咯，射咗起碼幾廿飛喎，有支車。啊！有喪屍，打手 can，射咩？咩咩？射咩？我驚你射緊隻喪屍㗎。超過射咗30箭啊！交叉嘅你哋喂，因為射咁多箭應該，屌，咪嘥晒啲箭，唔怪之你真係要100支咁滯。行啦。但就算唔射頭3支都會。唔係咯，正常3支都會死嘅喎。你話條勁啲話頭打可能唔中㗎嘛。見到你10支都唔中啊！我聽到聲啊，唔使見啦，屌嘢，哎呀，中人唔使咩啦。唔使玩啊，飛圖橋啦，係嘛？有喪屍。等等 Frankie，得，
好容易走散係咩？得未？齊人。阿四葉戴翻我哋個頭盔先好嘛？雖然而家我哋都認到你，槍戰之中認到你，有。係啊。使唔使開咁多嘢啊？有兩支，有一支槍啊！我哋都好似射唔到個喪屍咁樣嘅，哇！你忍唔住要射啫。你睇住小心馬路喎。馬路喎，馬路喎。喂，會唔會咁樣行下行下去到嚟個 base 度啊？咁我哋向北行啊嘛，我哋行過去。有個牌喎，出嗰度咪就係人哋個有喎 base 係咪啊？係啊，人哋個有 base 啊，間屋喎，即係嗰個油站啊，喪屍唔係喪屍叫啊，一四葉油站嗰個。係嘅，我話阿四問嗰度啊，行前啲咪油站咯，即係你話巴士站啊、油站啊嗰度啊。爆㗎，係咪跟住晒全部係。誒，連喪屍啊跟住， ？OK。有喪屍跟住，停一停。有好多人。啊！你射廢話嘥時間。好驚我哋企呢個位啊！喪屍一踎低咗呢，我哋係中箭嘅應該。所以成日問你滿血未咯？所以成日問你滿血啊，係咪滿血咯？起碼都仲有得救啊！仲箭，實驗證明把箭射落我頭盔度，都係扣80血啫。我試過打 Gary，中過。Exactly 射頭啊！係插住支箭喺頭度，後喺頭頂面你，咪就係側邊咯，即係插落太陽穴度咯。啊咩嘛玻璃位啊嘛，下次試下。好似有試下前面斬下。殺咗佢先啦。但係我唔知，我淨係向北行啫，我唔知到未喎，應該未到㗎，應該。等，望望先啦。未啊，有排啊，仲要行一大段距離啊。都係向北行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去到可以直接翻新屋添啊。翻新屋我想做啲first aid kit 先啊，我哋。但係你但係狗冇，好多子彈嘅，係啊，攞翻子彈先咯。等陣啊，如果經順順路先，順路咪攞咗啲一定順路㗎，你去啫嘛。即係而家我哋喺山，即係我哋行嗰個山啊，平時我哋屋企嗰個山啊啊，嘅再最遠嗰個山啊，喺邊個山行緊啫嘛而家，沿住條山跑啫我哋。係咁咪攞啲過去狗屋嗰度 lock out 咯，如果係嘅話就。咁下次可以直接可以警局啊嘛，攞定啲 first aid kit。即係有站差有冇移？有站過咗咯喎，過咗10世咯喎。喂，迷路喎，咩事？咩事？行，你喺邊度啊？見到兩個啦，兩個人頭啊，見到。直行都話去。佢唔知邊段直噶嘛？你又唔打指南針啫？你乜指南針你都唔帶嘅你啫？但係都唔使真係唔冇用啊，浸你係咪啦。嘥位？都話帶嚟冇用啊，點解冇用嘅？起碼四你知係你知 N 啊咩啊？四個路痴，你望我到路痴啊！你望到，起碼你知邊個大隻方向啊？對付開，對付開。
哇！見到我隔離飄過，好驚啊！係啦，有個袋係咪啊？搏機火機照攞啊，啱我用嚟點火佢先求生。喂，咁我上到嚟，呢度唔係北邊嚟嘅喎 ，Frankie。係北啊 N 啊，唔係喎，應該呢度喎。呢度係我個方向係 N 啊，望住你等等，你等等你，你教我，好上喎，而家已經上咗去山嘅咯咁但係你話向 N 行啊扣血嘛嘅喎，我再上扣血㗎啦，喎。啱。哦你摸上啊，警告你啊，四話，你冇得槍啊！唉開啦，係咪啊哎？呀開，子彈抽得細喎，師傅。係啊，走啦，我鋤翻條絲攞啲子彈出嚟。好難嘅喎，冇喎，唔合邏輯做手喎咁樣，術啊！咁唔合邏輯喎，啲火藥都冇咗啦，呢個整一鐵絲網喺度嘅，係唔好上啊，唔好上啊，扣血㗎，係嘅咩？唔係啊，呢個未到啊，向北行咗，我哋唔係向西行喎，頭先下面見到有個牌啊，係嘛？唔係，過咗好過多好遠先至扣血咗，我試過。哇！把斧頭廢有啊！袋有袋，有塊布啊！垃把斧頭圾廢。垃圾，嗯，行得未？頭先我哋如果係重火力集團，可能真係有機會殺埋佢添啊！呢度塊牌咯，呢度。係啊，勁多牌啦，我哋平衡咁行啫嘛。小心啊呢度，要死啊！哎呀大鑊，哇喺凌空飄緊，就可以死啊，凌空飄緊，哇！你試咗落去啊？我去湊30，其實哇補血先，唉真係呢度。停保佢先，大家四葉咧，我冇扣血喎，我都冇。嗱，佢哋有嘛？收聽啦，我都冇。三成啊！我都冇啊。個蛋唉， 50%啊個 X1C1病毒，呢啲行得行得冇啊！冇，你到咁耐未死過梗係啦，我哋死咗 N 次啊！一個死啊我，一死咗就冇 H1C1 嗰樣即係嘢。要死咗一次先啦，係啊，死，係啊，俾你打死，俾你打死佢啊！練槍啊！你俾四葉練紙巾啊！練槍啊！你請我食連紙巾啦！就點樣避開啲子彈？喺邊嚟嘅？後面咯，下邊啊！你哋學咗去。你後面，下邊冇咁開揚啊嘛！好血嘅。佢有時會扣血咗啲嘢嘛。我話你整一尖刺嘅隊係咪係有少少，咦有間屋仔喎，個喪屍兩間啫啦。前面有個 foundation 係嘛？俾咗個地名啊！有個 foundation。好嘢嘅吉嘅，哦個鐵頭呢邊有邊啊？好多嘢咩？咩啊？放呢層嗰度，多呢哇好個多零件喎，因為偷車啊擺喺度啊，喂，你喺邊啊？喂，摔身都有知喎。 foundation 咯，低沿住山邊行啦，沿山邊前面啊，喂，前後面面後邊後邊後邊，慢慢相反方向啊！
哦，OK 啦。好多屍啊嗰度，屌！哇，喺度追書啊！哇！推到我老人去後。街我覺得佢間屋入邊應該有有咩？有咩啊？間屋啊嘛，有咩？間屋應該有。有人？有乜嘢？唔係啊，呢個直網個 foundation 啊，呢邊啊，有啊嘛，即係或者個屋仔入邊有啲唔係啊，直網呢邊有 foundation 啊，隔咗啦，兩個黐埋一齊。得啦，過嚟有間啊，另外一間嚟嘅。行啦。係喎。等陣先，咩先？等等，點解電先近嘅機會？整多啲 battery juice 先，用晒啲 purify 咯。呢個位落山就係舊屋啦，呢個落山啊！落呢個位落山直衝落去就係舊屋咯。啊行啦個，點啊？但係我哋分屋度攞 first aid kit 喎要係嘛？即係向東行就係舊屋啦。你有咪點啊？再行前啲咯，又係下次啲有咩玩會係咩啊？即係會打定嘅點啊？你下你係分兩路啊？分兩班人啊？啊咁我去九屋。有啲去九屋我九屋啦，我去九屋啦。係咪向攞返子彈向東行啊？係啊，我執啲子彈。咁又落晒。四葉都係啦。手 Ken 同我一齊翻去新屋啦。得，我哋正東啊向。正東就係 P 灘咯，哦。一路衝落去。OK 啦，後面係咪呢邊㗎？呢路啊？我哋而家斜斜勁喎4月，即係唔喺人群之中咧，就一槍可以一箭可以殺死隻喪屍。其實唔俾手係 can 啊俾手 can 影響到，影響逼咗。咗啊！唔係佢想俾手 Ken 練戰啊，請你食蓮子羹啊！不過你空手拍，呢邊都有個 foundation 啊，呢度手槍我揸住。呢度都幾多人宅喺度。行啦，冇得字得唉。邊個位？邊個方向？喂，知唔知？東係呢個方向喎。你正東應該就係差館嚟啦。大心穿過個山嘅。咪要穿過嗰個咩咯？跟住上翻嗰個山，嗰座山就係噶啦，就係屋企嚟噶啦。咦，有個 foundation 喎呢度，我睇住冇人。兜過去啦。你見到佢啦，咩啊？你見到佢啦，冇理佢咯，冇你啊！路唔使理佢，就衝咯。你哋係咪一陣攞啲 first aid kit 過嚟啊？係啊。頭企攞 first aid kit 過去啦，喂。得。我要喺依間屋度，因為我要喺新屋度 off 啊嘛，我唔可以喺舊屋 off 啊嘛。點解嘅？我好多子彈喺新屋啊，我成200幾發索筋啊！咁遙遠啊！我驚蕩失路喎。直行啫嘛，即係舊屋翻新屋啫嘛。跟住我行橋底啊！你哋去咗橋嗰個位啊？頭先經過架車嗰度。
手 Ken，呢度直衝啊，手 Ken，得冇停喎。因為我哋經過好大個農場嗰 foundation 嗰度喎。喺你後面啦。開陽就爆咗。森林係啊唔夠啲樓嗰度，即係啲大樓嗰度刺激嗰隻，大樓先刺激落去。大樓打航線，但係冇，我哋都打唔到航線，就已經要撤退。多2個人都可以考慮。係啊，多2個人就可以入去。唔係佢哋佔住個地理啊！我打前就得嘅係咪？咁你唔一定打後嘅。唔係佢哋佔住個地理啊！係咯，佢我哋一開門就會俾佢打啊！確定入邊。除非一開門我哋就即刻走啊！你開門即刻走，引你出嚟咯。係啊，我成日都係㗎啦，一開門即刻行開另外一邊先啊嘛！因為出邊有沙灘瞄住咯，一係就。係跟匿埋咯，等佢咯。就玩門咯，一開一關一合。而家即係算有啲得到頂特別嘅帽啊，係咪？有收穫4葉係嘛？龜殼開心晒啲格人係咪？豁然開朗啊！手 Ken 咧喺邊啊？你咪跟住我啊？得。過埋呢邊，你翻到新屋未啊？你爭少少，爭幾步。你咁 Q 遠條線行得好快啊！唔使理佢啦，就到啦。爭幾步啫我哋。靠上山，好啊！我哋再講嘅，得個位，得個 location。都係行。而家唔係啊！我覺得奇怪點解座咩啊？點解座山咁熟口面嘅？爬咗上去向後一望，間屋喺後面。就係你認得粒位啊嘛？呢個位唔認啊，佢粒位一盤地位。我上山，你爬上山先。到啦，到我哋安全，安全四去四翻。安全安全，你都翻到啊？好多喪屍喺地下，唔好理佢。咦？你閂門啊？盜墓要密碼嘅啊？我都係喎，頭先都撳住個。哇 ！stamina 得翻有藥過上高。唉，搞掂。啊，手 Ken 你去咩啦？攞啲 first aid kit 去啊！順豐啊做。呢度啊喂，順輝速遞。呢度有14個。咁少嘅咩？呢個。喂，帶多6個咩貓過去啊！唉。帶30個過嚟啦，就去警局嗰度有用啊！真係。唉，佢得唔夠位袋啊嘛，佢唔夠位袋14個啊。咩個？叻得幾多？哇！嗰個邊度有咁多啊？黐呢個2000袋線！咯。帶幾個夠噶啦。點解嘅？會死嘅喎。喂，食啲嘢先，手 Ken。咦冇啊有啊藥嘅呢度。我 Q 死你啊！有冇啲 antibiotic 啊？下面個下邊有咩？帶個針線過嚟啊！針線包。我頭先執到咩？
金線包擺喺邊啊？呢度咯，呢邊啊，邊個指南針放咗喺個窗？入去材料櫃。有幾件衫你可以轉。有 Burberry Shoes 就放咗啲衫喺度嘅。啊！我出發啦咁。係啦。加油啊，手聽！Frankie 都等你，放心。照應佢 Frankie，要使乜等嘅？offline等你喂啦。指我方向啊！咩好啊？多子彈，我執翻子彈起身先係咪？呢度啊，間房都有啲。你大門，你一大門，跟住行去，開入面先。係，佢都企喺你頭頂喎。喂，個2000個唔知擺唔記得放喺邊個位添，但係我啦。引咗好多喪屍嚟，我哋喺屋企度。點啊？點行啊？你呢度你行過嚟呢度呢邊，係跟住沿住個山跑。阿四放咗子彈喺度啊你。係啊邊，件啊？再講一次。咩啊？我執啦。呢度啊？喂，受傷啲。沿住個山跑啊！呢度啊？係啊，沿住個山邊跑啊！哦，得，好，拜拜。啊，好，kiss 下先啊 ，goodbye kiss。kiss kiss。阿 Frankie 應該要出嚟接一接佢，我驚佢自己唔認得路。得啦，我唔好攞。耐喎。我唔 off 住啊。嚇？我唔攞 off 住，等埋手聽先。我喺度整啲 first aid kit 先有。有鹽咩？閂門。有。我閂咗門啦。呢度有成19包鹽啊！嗰時揾得翻嗰個2000袋啊，點知擺咗去邊？即係咪抌咗啦？啊！唔會啦，擺箱度啊。冇晒味。我記得我擺咗個箱，我攞個1200袋嘅箱嘢，好似係。做咩啊？唔見咗啲嘢咩？ 2000袋咯。沿住個山邊走啊！係啊，使唔使過另一個山㗎？要。差唔多上面啲桶嗰度。過咗另一個山之後，係而家都係沿住個山邊走，所以山喺你右邊，山喺你左邊，山喺你左邊，左手邊，山喺你左手邊。到到。啊，你有冇揾上面啲桶啊？有冇揾？唔係，係啦。但係好似地下以為抌。呢度整咗10個 first aid kit 啊，剩翻。大佬，整咗10個 first aid kit 先。而家去課金買鎖匙喎，開啲特別嘅嘢。有咩攞啊你？特別嘅衫咯。有
特別嘅拉花頭盔可能啲人嘅頭盔就係咁。整出嚟咯。算啦，唉，阿記，你揾過上高嗰啲槍啊？唔見咗個意思袋，揾我冇攞過喎，從來冇攞過。話可能抌咗，打以為抌，哇，冇咁柒啊！間唔中都會放落地下。吓？唔係啩？嗰時轉啊，都會跌咗落地。啊，會唔會重個頭跌落地下咧？佢就會唔夠位攞，會啊，我試過啊。係咪？你睇翻你啲 message 有冇個 job 嗰個字句咯？係咯，你睇翻你個段，得條片係嘛？外賣到，好，開門俾你。勁！閂晒門，所有門閂晒。但唔係喎，好似我條片係出咗嚟，我先開始錄。係咯，算啦，唉，再揾得二再諗下啦。擺邊好咧？有啲嘢。仲有兩條鎖匙未揾，係咩？係啊，仲有兩條鎖匙喺我身度啊！啊，聽日揾啦，聽日揾啦。你係咪要針線包啊？係咪真係線啊？擺喺呢個牆。床料喎，睇邊個？我換咗個袋先，呢個袋特別大嘅。我估係呢個啦。個四 kit 擺埋落呢度啦，唉，好快啊！Land now 擺邊啊？將擺呢格啦。冇得咁樣換袋。子彈呢？子彈打邊度好啊？誒，佢6個 MP4 圖啊又。嗰啲樽要擺翻落個水箱度啦，係咪？我呢邊係咯，我揼翻我啲箱先咯。唉，啲槍擺喺上面。哇！食嘢我要你得翻14，3% 有個 H1C 蚊平都要死一次嘅啫，點？咁辛苦，不如你會唔會揾個地方死咗佢啊？自殺佢啊！係啊，等桶嗰度咪有啲藥咯。有咩？邊度啊？邊個桶啊？原來你食埋喺度。等個 H1C1 冇咗佢就算啦，不如。哇，600幾個 woodstick。哦。勁咯！成日冇箭啊嘛，係咪？我嚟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孭晒啲子彈喺身。舊嗰個方便嘅。係咯，方便落去樓下啊嘛。係啊。真屋就安全咯。係啊。揾都揾。好似我哋架車咁樣，擺喺度咁耐冇人攞。你仲有架車度？係啊。收聽你咁，你一陣你閂晒啲門咯。拜拜。拜拜。